嗱，我哋而家嚟到竹灣青年旅社度啊，我都幾靚喎，藍白嘅建築物喎。啊！而家我哋落去竹灣海灘，頭先咧就去咗黑沙海灘。嗱，竹灣瞭望台冇啊？竹灣瞭望台。我哋要落去。好，有隻貓啊！貓貓。啊！貓貓。有個亭啦，以前未見我， Hello 我哋冇嚟幾年，應該呢度落得去嘅，不過唔好啊！我哋一路跟住落去啊，跟住條路落去啊！我而家跟住落去個沙灘度啊！啊！嗱，就先讓我哋快啲行呢度啊！有狗啊！呢花園洋房啊，有養狗啊！哇，幾隻狗已經見咗3隻狗啦！呢間竹灣酒店好多年啦，都有幾十年啦。竹灣酒店，間酒店我諗超過40年啦。有啲艇啊，獨木舟啊，泊晒喺度。呢度有個體育發展局嘅喎，竹灣水上活動中心啊，唔怪得有呢啲運動水上運動呢啲艇啊。幾年冇嚟到呢度啦。其實建築以前呢，呢啲係岩石嚟嘅呢部分，海邊岩石，而家做咗啲建築物啦。竹灣嘅海浪冇咁大，頭先黑沙海灘呢邊就大啲。快近影前邊啲遠景。阿地仙爺就喺度
諗住係執貝殼喎。我哋先入嚟啊！呢啲坐喺度頂啦，呢邊坐到。係啦，我而家你到達啦，你行慢一點嗱。落過去先係嗎？落先啊，落喺你要落喺出去先。哎呀，好多唔係呢邊有洗手間啊，摸只要唔緊要啊，呢邊有洗手間。過嚟啊，過嚟啊！得啦，過嚟啊，快啲！落嚟影你先，你企呢度。呢個黑色呢個竹灣望望我。啊，而家游水見下先。嗱，先到達啦，我哋幾年咯冇嚟到呢度係咪啊？上一次執好多嘢咯。好啦，嗱我而家呢度就停止錄影啊。